大家好，我係 Super Nano 嘅 Charlie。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唔需要寫電腦、唔需要改裝零件，同埋唔需要安裝外掛配件，而可以降低12% 耗油量？帶大家睇睇。Super Nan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lie。今日我哋喺賀龍汽車，賀龍汽車就係我哋嘅粉嶺合作車房嚟。咁合作車房即係代表佢哋有 Super Nano 嘅全線產品。今日咧我就有個壞消息想分享俾大家嘅，我亦都有個好消息。壞消息咧就係我哋 Super Nano 嘅清洗劑咧已經係斷咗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個換油套餐咧就唔會包括清洗服務㗎啦。不過我哋亦都加上一個汽車車籠同埋冷氣清潔嘅。今日就想分享咧，我哋早期我哋有部 Nissan Cube Z12 版本嘅，咁就過嚟做我哋嘅換油套餐。咁亦都 thank you 車主 AXA 去試用呢個 Super Nano 套餐嘅，因為咧 AXA 認識咗 Super Nano 之後，佢覺得亦都好好奇，唔知喺佢部腳車會有啲咩改變啊！好，我哋事不宜遲 ，AXA 咧就喺呢個地方換 Super Nano 換油套餐嘅，佢就換咗 5W30 啦，清洗引擎，仲有 Super Nano。咁我哋即刻嚟資料啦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哋當日咧係91,786公里嗰陣時啦，我哋就記錄咗我哋嗰個耗油量嘅。咁呢個耗油量咧就表示有13.3啦。之後 AXA 咧亦都 send 翻圖片俾我哋。就喺92,608公里，即係大概822公里之後啦。嗰啲公里里數咧係升到去14.9一 lit 嘅，咁即係呢個係代表咧，我再講多次啊，呢個代表咧1 lit 即係1升汽油就可以得到13.3公里嘅。咁換完 Super Nano 套餐之後咧，佢係1升汽油就可以換到或者用到14.9公里。我哋就嚟做個分析嘅。我哋之前咧係13.3公里啦，之後用完 Super Nano 套餐800公里咧，就得到14.9嘅。咁呢個增幅咧就等於12.03% 增長嘅，即係代表你每缸油咧係可以行多12% 左右。咁我哋不如教一教大家點樣計一計數啦。如果係有對耗油量有興趣嘅，首先 Nissan Cube Z12 版本咧，佢係有45升嘅汽油缸嘅。如果我哋計今日4月26號嘅牌面油價咧，我哋係23.24係1升嘅。咁乘翻啦，23.24再乘45，就代表一缸油咧就係要1063.8，大概1000蚊左右啦。如果用翻之前嘅數據13.3公里咧，再乘翻45升，一缸油行到598.5公里嘅。香港人就好中意以公里嚟除翻嘅，除翻咧就等於1.78港元1公里噶啦。OK， 咁用完 Super Nano 套餐之後咧，800公里之後，佢係行到14.9再乘45升，就等於670.5公里啦。又除翻啦，咁就等於港元1.581個公里嘅。咁即係代表我哋換完之後啦，我哋嘅增長就係每缸油行多72公里嘅。咁亦都慳到2毫子1公里。大家唔好聽到2毫子好似好少咁樣喎。如果咧你每年行1萬公里咧，你係慳到2000港元嘅。好啦，咁慳2000蚊每1萬公里，咁大家知唔知Super Nano 個套餐係幾多錢？咁如果我哋用日本車4升嚟計，成個套餐清洗換油再加修復就1460。慳到嘅錢已經可以買到 Super Nano 嘅套餐啦。Thank you。不如大家，我哋再補多一句嘅，補多一句咧就係我想好 Thank you AXA 去分享，首先試用 Super Nano 套餐啦，同埋咧亦都分享翻佢用後嗰個感覺，同埋嗰個耗油量嘅。因為係咯，呢啲係好幫到我哋嘅話到俾其他車主知我哋嗰個效果。Thank you。Super Nano 引擎修復換油套餐，你仲未試啊？